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要教大家呢一個咧叫剪裁遮色片。好啦，咁咧呢一幅咧就係個示範圖片啦。個 BB 咬住嗰個油漆掃啦吓，佢應該唔知會唔會入咗醫院啦。好，咁跟住咧為咗紀念佢啦，我哋整個心俾佢。咁你會見到咧佢框住咗個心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做啦。咁咧你開喺翻學校書花度啦，開翻呢個 baby 嘅檔案。咁你會留意到咧，呢個係咪 JPG 嚟嘅？呢個 PSD 嚟嘅，咁冇乜所謂嘅。好啦，開出嚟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呢有兩層嘅嚇。咁個 background 其實冇乜用嘅，但係我哋照留翻喺度先啦。好，咁咧跟住我哋即刻入一個形狀俾佢。咁咧你會揀咧呢一個叫自定形狀工具。咁有其他普通形狀工具啦，我哋揀自定嘅。好啦，咁喺上面呢個位置咧，形狀，咁揀翻你需要嘅形狀啦。咁今次我哋就揀咗個心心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你就可以咧喺幅畫上面畫啦，畫翻個心。好，咁你會發覺咧個心咧得個框嘅啫，吓，咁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跟住你就揀呢一個，跟住咧你就揀翻將呢個形狀咧推翻上最睇下啊，我知啊。咁咧如果得個框嘅意思咧，就係因為你本身畫個層咧就喺最第二層。咁如果你畫到有呢一個實心嘅話，即係佢最頂層啦，因為佢俾遮住咗。但係依家我哋咧都要將佢擺落第二層，即係 baby 喺最上。好啦，然之後喺 baby 嗰層咧，我哋撳右掣喺個圖層度揀建立剪裁遮色片。咁一揀咗之後咧，你發覺個底咧藍色嘅。咁我哋嗰個圖咧個底咧就係透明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見到咧呢個 background 有個眼仔，因為剔走佢。好啦，咁另外咧，你會見到條邊位咧會有啲黑邊嘅。咁呢個效果叫咩咧？叫內光暈。好，咁點加咧吓？咁我哋喺翻呢一個形狀1嗰度選取咗佢咯，然之後揀 FX， 再揀內光暈。好，咁跟住咧，你會發覺咧呢一度出嚟嘅效果係咁樣嘅。咁你覺得可以咧就校翻呢一個頭先容格揀翻正常啦。咁然之後你呢度可以多啲嘅，咁個效果會明顯啲啊。出嚟預覽嘅效果都係咯。咁你顏色唔中意黃色嘅，中意紅色邊，咪揀咯。咁揀5個 pixel 咧，5個像素可能會冇咁明顯啊。你可以揀多啲。咁其餘嗰啲咩邊緣啊、居中啊，你自己揀啊。我揀翻我哋呢個確定。好啦，咁咧呢一個叫做咩效果啊？叫做剪裁遮色片，係啦。咁你會發覺咧呢一個有個箭嘴咧指咗落去嘅。咁佢就會合併咗效果啦。咁你調轉就唔得嘅，調轉。好，我哋呢一個技巧係咁多，拜拜。